好啦，喺呢個時間咧，我又再一次咧要請翻3位嘅 model 出嚟，因為咧我哋見過好多朋友咧就話啊，可唔可以再請佢哋出嚟一次啊？因為我哋好多朋友想同佢去玩一個遊戲嘅，咁我哋請翻3位 model 出嚟先。好啦，咁咧呢個遊戲咧就係咧好簡單嘅啫，我哋咧就會咧一齊咧。睇下佢咧，到底係邊一個會瘦啲啦，同埋係我哋見到嗰啲減咗肥嘅 poster 啦，我哋會請3位嘅現場觀眾，咁咧我哋咧就會去分別咧就會有 A、B、C 3組嘅，我哋揾咗3位嘅現場觀眾先啊。請問第一位有邊位現場觀眾想玩嘅呢？喺呢度我哋有第一位，好。係，麻煩上台啊！到第2位啦，仲有邊位現場觀眾想玩嘅？好容易嘅咋，我哋玩砌圖嘅咋，好容易嘅成個過程。邊個想玩啊？過嚟啊，過嚟啊！上面有冇啲朋友想玩？因為咧，我哋個禮品好豐富㗎。我哋有個小朋友啦，呢個靚仔嚟㗎。OK， 仲爭一位，我哋揾多一位啊，因為我哋咧個禮品好緊要㗎，我哋咧就係會有Fruit Care 嘅 eye mask 啦，仲有啲首飾送出嚟嘅喎，所以咧快啲舉手啦，仲有一位，我哋嗰啲嘅同事咧，係咪我哋已經有另外一位嘅朋友啊？我哋仲爭一位，邊位想嚟玩？我哋數10聲啦，10、9，你哋歡迎一下。你哋上嚟玩啦，有好多獎品㗎。我哋已經有2位朋友啦，我哋仲爭一位啫，男士們、女士們。我哋嗰個姐姐啊，上嚟玩啦。我哋有一個咁得意嘅妹妹仔玩啊，好好喎，好，過嚟先，我哋過嚟呢度先啊，好，你揀一個姐姐，你揀邊個？呢個啦，佢有個水晶喺度喎，我哋呢度先，係啦，好，俾一件，好就係佢啦。我唔拖你啦，你喺度。好啦，我哋介紹一下自己先。Let's introduce yourself, please. 佢個名叫做 Claire. Okay. How old are you? 6歲。Okay. 好啦，你好，你叫咩名啊 ？Jasper. Jasper 幾多歲啊？6歲。He's 6 also. So, 你好，點樣稱呼啊 ？Sam，我唔問你幾多歲啦 ，OK 。好啦，咁我哋咧就會由阿 Sam 開始做先啦。咁我哋咧呢個 model 姐姐咧就會咧幫你咧去砌我哋嘅 poster 嘅。咁睇下，我哋要有嘅大會工作人員計時嘅喎。OK， 好啦，我哋由阿 Sam 開始，3、2、1 ，OK。哇，都幾快！快啲，快啲！仲爭一塊咋，仲爭一塊咋 ！Sam 加油，阿 Sam 加油！冇，唔會冇㗎。阿 Sam 加油，會走入去個箱度揾啊！
食咗咧？係咪當朱古力咁樣食咗咧？哦，終於揾到啦 ！Thank you。好，我哋要拋低嘅時間啊，係1分15秒嘅。好啦，咁啊，麻煩我哋嘅同事咧，係咪將嗰啲砌圖擺翻落去，再 So Jasper， 你同一個咧比你大2倍嘅哥哥咧去鬥喎，你覺得你自己能唔能夠贏啊？得係嘛？咁啊，你要幫下佢啦，都係你仔仔喎。好，我哋預備啊！你係跟住姐姐啊，跟住姐姐會教你點樣去玩呢個遊戲嘅，唔使擔心喎，知唔知啊？你唔夠高，姐姐會幫。OK， 好，預備3、2、1。Jasper 都喺度諗緊，到底呢塊擺喺邊度咧？呢個係咪同一樣咧？好快喎，好快喎 ！Jasper 加油！啱我走。51。哇聲，57秒咋 ？Jasper 好嘢，你好犀利啊！57秒啊！好啦，跟住咧輪到我哋6歲嘅阿 Kia 啦，阿 Kia 就會俾阿 Crystal 帶過去嘅。好，我哋過去 ，Let's go there. Let's play the puzzle. You ready, Kia? Okay, 3、3、2、1 ，OK。哇！我見到 Crystal 咧都睇得好快啊 ，and Kia 睇得好快。Hurry, almost there！ 阿 Kia 好好嘅，一路咧遞嗰時候咧係面有笑容嘅 ，just in case 咧爸爸咧要影張相。57秒 same 6歲，and then 57 seconds only. Ooh, okay,我哋有2個 winner. So 我哋有請3隊都喺樓部影翻張相，跟住咧我哋就會派啲禮物俾你㗎啦。Thank you. Just take photo. Okay. Let's take a picture. 我哋咧分別係有 Viscara 嘅首飾啦，同埋咧有Fairy Care 嘅 eye mask 嘅，係非常之好用㗎。OK， 多謝晒咁多位 ，Thank you model。